喂，你有冇谂过，当你合埋眼喺个脑入面睇到啲画面嘅时候，嗰啲画面究竟系咩东东嚟噶？吓，佢哋又唔系真系喺你对眼前面，但你又好似真系睇到咁。今日我哋就一齐跟住只学家沙提嘅思路嚟猜这呢一个日日都发生，但又神秘到爆佢几严。好，不过我哋一家就一齐做嘅小实验。 试下吓埋你对眼，然后尽力谂下你最好个朋友个样，你系咪好似睇到佢呢？但同时你又明明知道你眼前根本就系漆黑一片呢、这个好似鬼饮咁嘅影像，既存在又唔存在，究竟系点样切出嚟嘅呢？沙土车佢就话要切起呢幅花，基本上需要三样材料。 O、okay, K，第一样设企似房脑入边父子拣材料嘅材料，就系、是、一份蓝图，冇错，你冇听错，你脑入边嘅影像并冇系无中生有、凭空变出嚟嘅，佢需要一份好清晰嘅指示，就好似揭楼之前一定要有份建筑蓝图咁样。 呢份蓝图咧，沙爹用沙马饭就就作实喎，意思就系知识。嗱、啊，千祈唔好讲错，呢度讲嘅知识唔系叫你去图书馆死字难背嗰种啊。沙爹嘅意思系，你只可以想象你所知道嘅嘢。例如，你要想想一至读旧兽，你首先系要知道马系咩样，同埋角系咩样。 呢啲基础知识就系构成你脑入面复影像嘅主动结构。咁 <noise> 重点嚟啦，呢种知识其实有两种。第一种系纯粹嘅概念知识，好似字典定义咁。定系一种又长又经嘅金属物体，好冰冷，好好管。但要似成影像你需要嘅系另一种，叫做同常化知识。 呢种知识咧，已经唔再系一个定义咁简单，而系一种唔趋、嗯、向感觉嘅谂法，好似有啲嘢又长又坚嘅种感觉。呢种图像化知识，沙特有个专有名词叫 software imagine。佢话咧，呢种知识好似是降级咗。点解咁样讲？因为佢为咗努力去看见嘢，就放弃了纯粹嘅逻辑同定义。 它不再是一条冰冷的规则，而是一个主动去捕捉物件的尝试。沙特形容的很脸，可瓦内那个状态好似一幅影像出现之前的晨曦或者曙光。法文叫 a u r o r a g e m a g e 是不是好有画面呢？好啦，有只蓝图，但系得份死板板嘅蓝图系唔够噶，要令幅画有生命、有灵魂，需有第二样材料。 感觉或者我哋可以嘈啲，叫佢做一种 vibe 呢样嘢。shutter l 教 affectivity，即系我们讲的情感。他认为我们的感觉不是乌啦啦在心里面浮现的主观感受，所有感觉都是有指向性的，他们是对于某个对象的意识。你憎一个人，你的憎恨是指向够个人；你中意一对手。 你的爱慕是指向构对手，就是那些感觉为你脑里面的影像注了一种独一无二的情感之地，一种专属的 vibe。法国大作家斯坦打里计说话，哇，简直就系完美解释咗呢点。佢话我见到一势力好清晰嘅影像，但佢哋除咗喺我心目中嘅形状之外，就冇其他面貌。呢、这、句、个、说话嘅意思就系、是，当我哋谂起某一个人。 我哋之所以合觉得个影像系开心定悲伤，并唔系因为脑里面幅相本身有表情，而系我哋对佢嘅感觉。而一就猪皮依外咗影像里面两样嘢系融为一体嘅，可以话感觉就系影像嘅形式。好、oh,，蓝图有啦，vibe 都有啦，仲差最后一样，亦都系最鼓励唔到嘅一样材料，一只喺背后喐动紧嘅鬼画符之手。 你俾我再试多次，系咪先？用你只食指喺空中画一个圆圈，你睇到嘅系咪唔单止是手指嘅肌肉感觉，而系真系一个圆圈嘅视觉影像呢？点解会咁嘅呢？明明你净系感受到只手指肉紧咗。呢度就要介绍一个超关键嘅概念，叫做 analogon，意思系类比替代物。 喺头先个例子里面，你手指若动嗰种动感，就成为咗视觉上一个圆圈嘅替代物。你嘅意识就系、是、用呢种动感嘅感觉去扮一个视觉形象。换句话计，呢种动感就系、是、你个脑用嚟画画嘅实体颜料。其实呢只鬼画符之数一直都喺度运作转嘅。当你谂一个圆圈。 就算你冇用数字画，你嘅大脑都会下一息咁指挥你嘅眼巢做出一啲极精细维、唯自地都察觉唔到嘅圆周运动。就系、是、呢个微小运动产生嘅动感，成为咗 a n a l o g o e 令到你嘅大脑可以听到你本来想睇到嘅圆圈，系咪好神奇啦？ 好，而家三样嘢，我哋齐晒啦。作为蓝图嘅姿势注入灵魂嘅感觉，同埋负责落笔嘅鬼画符。当呢三样嘢勾埋一起，魔法就正式开始。首先，我哋由知识作为影像嘅基本框架、那个蓝图，跟住咧，我哋嘅入近情为呢份蓝图注入情感同埋灵魂。 最后，我哋用身体微细嘅肉动作为实体嘅原料，将佢画出嚟。当三者结合，沙蒂就将呢个状态称为 c o n s e n s e i m a g i n a r 即系当下下益食」这。呢个就系最终答案啦。你脑里面幅画，原来根本就唔系一幅静态嘅下画，唔系一件俾你用心灵之眼去望嘅嘢。佢其实系一个动态嘅行为，是你嘅意识。 主动咁将知识、感觉同欲动三样嘢结合埋一齐嘅一个创作过程，所以最关键嘅一点就系、是、你记住呢样嘢就得啦。你嘅想象力呢，系一个动词，而唔系一个名词。佢唔系你大脑里面嘅一个商宝，而系一种你无时无刻都喺度因用紧嘅创造力量。 所以，既然想象唔系好似体相咁被动，而系一种主动嘅创作行为，咁不妨谂下，我哋每日由早到晚喺我哋嘅脑里面，究竟做咗几多少详细，创造咗几多少个独一无二嘅世界出嚟呢？呢、这个问题就留翻俾你慢慢思考啦。